开啊！哇，玩具 TV 呢次咧系几季啊？第十季第六集嗱，呢次咧就其实都唔系亲子嘅，因为个积木本身就亲子嘅，但系佢嘅题材呢个就系一个叫 historical collection 咧 ，Kobe 咧咁一个波兰嘅牌子啊，吓咁啊，大家唔好误会啊，唔系 L 字头嗰个，亦都唔系啲内地嘅牌子，系波兰嘅。我觉得最初一望都原来系啲，系啊，系波兰嘅，波兰出嘅，波兰出嘅。咁佢哋就其实就唔单止有呢啲比较大人玩嘅 collection 嘅，其实都有啲叫做系细蚊仔向啲嘅。不過咧，我哋自己介紹就係我自己中意啦，就中意二戰嘅，咁所以介紹啲同二戰題材有關嘅。咁佢哋又其實出咗差唔多接近100款噶啦，嚇、啊，即係你諗到嘅常見嘅二戰嘅一啲嘅戰車啊、坦克車啊、飛機其實都有噶。咁上次介紹一次啦，今次呢一次咧介紹呢啲係一啲咩咧？係一啲幾個國家，即係三個主力嘅勢力啊，即係二次大戰期間都有啦。一個係德軍啦，兩架德軍嘢喺側邊。中間兩屆就不同的，雖然都是盟軍，這個就是俄羅斯，即是蘇聯那邊，這邊呢就是美軍的 M3M Stewart、嗯啊、那就你們隨便說，我先說這架先，這架就是很，其實很多玩二戰牌都很喜歡的，很大路的、啊、這架，很多時候會見到 SDK222 其實是 一架裝甲的偵察兵車來的、啊嗯、即主要就輕便一點，它又可以即不用裝，即係可以保護到啲偵察員啦，但係去前線咧就偵察翻一啲譬如敵方嘅情況。咁其實我覺得做得幾好啊，因為嗰支炮啦，同埋嗰支M34咧，其實都做翻曬出嚟。咁同埋佢本身佢哋人仔咧，就同我哋主流人仔有啲分別嘅。佢係用自己一啲嘅，即係重新嘅設定嚟嘅。你睇翻嗰啲人仔咧，其實個樣比較猙獰啲，可以影下。其實上次冇影過，佢樣比較猙獰啲。武器遮住。對，但係咧，但係佢又做得翻嗰啲應有嗰啲嘅，即係啲 deco 啊，或者啲detail 嘅情況出翻嚟啦嚇。咁啊，當然佢哋唔會整納水費嘅都係，因為個波蘭咧，其實當年都受到戰火洗禮啦嚇。咁但係佢哋對於個機械結構咧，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啲斜位咧做翻曬，即係成架車喐動到啦，又架個轆啦，又有啲燈咧都喐到。嗯。嚇，爆炸唔使講喐到啦嚇。咁啊，呢架就係德軍嘅 SDK 係嘛 ？SDKFX222 啊！好啦，咁嚟講呢架咧，哇！呢架阿師仔，你知唔知呢架係咩嚟㗎？是什麼？即係就係其實咧，431其實個車個編號咧，其實呢架車就係當時蘇聯咧就好自豪一架車款咧，標即係一個好經典嘅就係 T3485啊！即係 T34其實係講個車身，即係呢個車身咯。咁85咧就係佢講個炮嗰個製式，咁通常咧呢一個80即係其實越大 number 就越勁啦啲炮，咁啊呢個就 T34/85嚇，咁有款係T34/76嘅細價啲，咁但係呢個車身咧其實差唔多係俄軍咧，我哋叫蘇軍咧經常會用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呢架坦克車除咗可以轉到啲炮塔咧可以冚翻啲蓋啊之外咧，咁啊呢個又可以可動啦，支炮可以上下可動，即係同我哋玩模型差唔多。咁另外咧就係、是、其實有啲倉可以打開嘅，係、哦、啊，唔係冇錯，係啊，可以打開嘅。哎呀，靚女話何為就好細心，係啦、啊，咁我依個打開得啦。咁另外咧後邊咧就仲有呢個機倉都，其實打得開睇到個 engine， 睇到係幾間打唔開，係啦、啊，我有個 engine 喺度嘅。哦，這個 engine 今次是立體件的，是的，看回款式啦，是的，可能有些細價一點 就會細價一點，因為我就幾個人的，其實砌的時候挺開心的，一路砌呢，即覺得他是那個設，即那個積木的設計師，他們有思考過的、啊、即不是，他有思考過結構啦，思考過他的、出來的效果前置啦，同埋呢個牌子我最值得可以講嘅就係佢係會按翻個比例，即係人仔同個車嘅比例咧係有翻個譜嘅，即係唔好講十足十啦，因為你都知佢 Q 版咗，但係佢起碼即係會唔會砌一架，譬如舉個例一個偵察車同呢架車可能接近大細，因為揾唔到夠足夠嘅積木，咁佢哋佢廠我哋開發咗好多自己叫做特別件，即係唔係真係為咗嗰個某個產品去專登做，譬如呢啲位其實應該重新都開冇啤啦。譬如呢啲桶啦，又重新可冇啤啦，嚇、啊，因為呢只係俄國用噶嘛，嚇、啊，咁同埋啲每架下一車嘅履帶啊，其實都唔同嘅，即係譬如我都唔同嘅，係啊，蘇聯車啲履帶咧係重啲，啲老純啲嘅冇得，
係啊，咁其實好順㗎，佢真係嗰啲你打係啦，係啊，係真係有齒輪扣住嘅，佢唔係話即係求其咁搭咗上去算數嘅。我欣賞個炮塔嗰個用精木砌出嚟嘅曲線好有趣啊！呢個層次係佢啲唔同啊。係啊，因為呢個係蘇聯嘅設計，佢真係咁嘅。佢真係咁樣嘅。德係啊，德國嘅設計又比較好幾何圖形啲嘅，係啦、啊，蘇聯嗰啲係啲圓弧形圓潤啲嘅，因為佢哋嗰個設計坦克車嘅工程師咧，就佢覺得要架車身扁啲、圓啲，同埋可以避開啲彈啊，即係當你圓嗰陣咧，係可以射咗佢，係折射開佢啊。得唔得咧？係啦，咁啊，德國人可能當時覺得自己降水好啊。啲嘢都出曬名啦，咁就唔使幫你先啦，直頭就正冚正面冚你，見泰加温嘅樣就知噶啦，正面係九十度，差唔多。呢個可以打開。對啊，對啊。你會唔會中意砌正啊？喜歡，這個喜歡。啊，即係依個我自己女砌就好快。你個女砌嘅。係啊，其實好多架都係佢砌，砌得好快。咁其實可以親子嘅，咁啊教下歷史都得嘅。咁但係當然。呢、這個牌子比較特別啲，佢就會做啲戰爭嘅。咁同我哋平時玩開個 L 牌子咧，就其實佢哋唔會出戰爭嘢嘅，即係據聞啊。有邊個兩間會介紹埋？可以咁啊，介紹埋啦，好快咁啊。好啦，這個、呢個咧，阿師仔右手呢只咧就係佢，呢個係美軍當時最又係一個產量最比較多的輕型坦克。M3 或者 LM Stewart 啦 ，Stewart 就係美國南北戰爭嗰陣一個名將啊，即係美國名將嘅名嚟嘅。咁啊，呢架車有咩特別呢？就係成個，因為美國兩邊都有打噶嘛，打歐洲戰線啦、亞洲戰線，其實兩邊呢架車都有用到嚇。咁啊，當年咧，咦，有啲關係喎。咁啊，國共內戰嗰陣咧，發生嗰場戰役咧，就近唔知金門咩咧。咁咧，美軍資助咗國民黨咧，就有呢種車，有剩有一架戰車，咁啊，打贏咗場仗。咁當然嘅，其實嘅當時，如果你喺亞洲戰場咧，有戰車係無敵噶啦，基本上，因為冇乜戰車，其實當時有戰場。咁啊，每個車裏邊咧都會配一個人嘅，咁呢個亦都配一個人噶。咁你炮彈喐得啦，啲門又打得開啦，係啦。咁啦，嗱啲齒輪，啲你打又係唔同嘅，即係大細唔同，你可以比較到，全部係大細係唔同，即係冇偷雞嘅，即係按翻曬比例嘅。好啦，呢 David 有冇嘢講啊？我見 David 坐埋嚟，諗住幫我哋傾下。我因為我睇下佢個盒上面寫，原來。波蘭製造係啊係啊，波蘭㗎，真係幾 U 㗎，真係幾犀利喎！佢可以自己國家入邊去生產翻啲喎。係啊，冇錯。其實波蘭你都知，佢其實屬於東歐啦。佢哋相對嗰個生活水準同埋嗰個標準係即係生活水平係比較平一啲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仲有條件去做好多生產。我記得我去過咧，其實咧都有幸去過啦。其實佢哋做好多模型嘅，佢哋都做好多模型。波蘭可能佢哋對軍事啊，戰爭模型，戰爭模型係好多嘅，都好多。不過香港可能未必下下見到。有幾間大型戰爭模型嗰啲，你有砌過戰爭模型？有少少咯，以前有砌開多。啊，嗰邊做好多模型鋪嘅，係啊。咁啊，香港你見就少啲啦。咁啊，大家想留意模型鋪咧，留意我哋換嘅 TV 嘅購物攻略咧，我哋都不停拋到模型鋪，咁大家支持下。好啦，到最左邊呢個啦，哇！你睇下差唔多。咁纖瘦嘅獅仔隔離咧，顯露呢架其實係嗰陣咧二次大戰差唔多個最大嘅車身啊，差唔多。除咗蘇軍嘅 JS3 之外咧，基本上呢個車身咧差唔多係最大。點解咧？因為嗰車其實就我哋成日熟悉嘅 King Tiger 嘅保時捷車身嚇。咁、有咩分別咧？其實咧當時保時捷咧就同埋Hansel咧都係做咗一個車身係做呢個 King Tiger 款，咁結果當時嘅德軍就採納咗 Hansel 啊，咁變咗保時捷呢個車身咧就變咗冇用，咁佢做咗100個車身出嚟之後咧就改裝成為呢個叫自走炮，咁就變咗係我哋叫費天南啦，有啲人就叫 Elephant， 但呢個係定點炮台啊，冇錯，即係佢炮都係。有實物咧，實物再向上向下，同左右少少十度至十五度，呢、這個積木就唔得噶，淨係向上向下。呢個係好犀利，好似200mm 炮。係啊，其實即係乜都打得穿嘅，即係高射炮。即係本身佢係一個移動嘅炮台，冇錯，唔喺度轉，係自己咁樣左右行啦。其實德軍當時佢哋其實係最強係咩咧？其中一個就是炮兵嚇，即係佢哋個炮彈啊，佢哋個炮嘅穿透力咧係差唔多當時最強嘅。即係就算同級個即係口徑咧，佢哋都比對方強一啲，所以其實呢架行出嚟，如果俾你打中咧，基本上就冇㗎啦。
啊，咁同埋佢車身本身咁重咧，其實真係好難打得爛佢。不過咧，最大問題就係車身太重，慢啦，機容性低，支援又差啦，因為冇車吊得起佢啦。再加上就係一中地雷咧，就唔係狗仔嗰啲啊，咁啊炸爛佢，斷鏈就係啦，得斷鏈就冇得喐噶啦已經嚇，就打下邊，亦都冇人哋去幫到佢啊。咁所以你見好多啲紀錄片都係，其實啲車都係德軍啲車唔係俾人射爆嘅，係拋流，我叫拋流留低咗。啊，咁呢架咧就嗱呢架咧有好多門嘅，呢架特別啲有兩個兵喎，佢送一個叫做我哋叫炸彈兵啦，有迷彩嘅，哇，其實好少噶。不過咧有啲可惜嘅就係背脊咧個迷彩就冇，係啦，節省成本啦。咁啊有兩個坦克兵啦、黑衫嗰啲啦。咁另外咧阿師姐玩得好開心喎，好多門噶係嘛？好多個嘅。後面還有一個。係啊。這裡，然後可以打開。係啊。但係佢當年係咪留喺啲樹蔭啊，定係有啲保護色咁樣攞啲網，即係佢收埋呢架嘢，定係行嚟行去，我都其實佢哋咁大架車，機動性一定係差啲，咁所以佢哋一定採取一啲隱蔽式嘅定點攻擊啦。咁就但係德軍其實都好出即係著名呢個迷彩，咁啊就佢哋好叻嘅，其實好多而家用的迷彩都參照當年德國的迷彩，因為德國是當時第一個地方用迷彩。你見俄軍冇乜迷彩嘅，美軍後期有，但後屘又太過反而打到自己人，咁咪冇用迷彩啦。係好，依架車最特別就係好多蓋，咁啊可以擠好多兵入去咁樣。呢啲有一個。係啊。呢啲咩價錢到啊？呢咩價錢？呢幾百蚊啦，咁啊即係真係記唔到㗎咁多款。咁啊當然跟大細嘅啫，真係跟大細。最小的、最平、最大的、最貴咁樣啦，咁啊應該都有啲地方有得預訂㗎啦開始，咁就其實基本上香港冇正式即係賣過嘅，咁而家有啦，而家有啦，咁就咁大家留意翻相關資料啦，咁啊中意軍事朋友，我覺得就其實就好開心，因為以前好多啲嗰啲叫做色目友咧，佢自己砌，好慘啊，佢要花好多錢去做，咁而家就唔使啦，係啦，好咁啊依度呢 part 我哋有好多。唔該曬咁多位啊！好，咁啊輪到講一啲好嘢啊！